歡迎大家嚟到跟隊，唔該，馬仔。我係 Loki，我哋繼續呢集有滔滔同我哋嚟做一啲心情嘅分享。係，我哋今集就會可能即係翻落去多少籃球嗰方面嘅話題啦、主題啦。咁好啦，我哋先講啦。咁滔滔而家就咁，我可唔可以都係稱你為 skills trainer 先咧？定還是係都係又唔同係想 slash coach 啊？定係你會點解？最初我係 skill trainer，出嚟先嘅，跟住之後就有做 coach，因為而家反而 coach 多啲，因為發覺啲人唔識打波，所以我想教啲人打波。OK，跟住教多咗 coach，跟住籃球方面就係咯 skill trainer 同埋 coach 都可以嘅。OK， 滔 Sir。哦，你話好，繼續啊，Loki。咁係啦，咁我哋今集咧，我哋大概有個範圍啦。咁我哋先開始就係你接觸majority 應該都係香港嘅球員啦，即係可能我哋 social media 上面見到可能就係小馬啦，跟住我阿師弟文佐啦，跟住仲有我記得有幾個都係打緊甲組，係阿 Kim 咯，打甲二。係。跟住阿 Kim 唔係甲一啦咩？嗰啲輪咯。嗰個係阿鉗，阿鉗都有嘅，但係阿鉗唔係好，唔係成日 regular 嚟，OK。唔係好 close 嘅，佢係有即係識跟住又嚟下，識又嚟下咁樣。跟住阿龍子傑啦，不過而家好似冇打緊咩，佢嚟緊會跟翻。又撞到佢個 CD。佢都係佢唔係好勁大隻，佢唔係好 into 呢件事，暫時。可能嚟緊呢個係好啲嘅，本身佢whatever，即係唔係話要好想打什麼，跟住其實YouTube 片應該都有出，其實係有耀邦。係。我有見過，我有睇過，我有睇過。青苗嘛，你好似有。跟住係阿全阿晏嗰啲，但係嗰啲都係好久唔久 off season 先嚟，但係都有唔止，即係都識㗎啦已經。咁講翻先。尤其是要幫呢啲係佢勁還佢勁，唔係因為我令到佢勁，唔好即係唔好借咗佔咗便宜，唔好佔咗便宜。OK，佢勁還佢勁。好係啦，咁我個想討論嗰個位啦，就係即係你覺得香港球員而家嘅技術水平skill level 啦，即係對比以前個年代，可能我哋講緊 for example 啫嚇，潘志豪、翁萬達、翁金華。嗰個年代我唔知，可能你嗰陣時開始睇波未啊？未。唔緊要，咁但係你知喎，係啦。你覺得個 skill level 係咪真係進步咗好多咧？而家球員嘅 skill level，你哋覺得？呢個其中一個即係我覺得所有嘢無論係科技任何嘢其實都有進步啦。咁其實正常嚟講，我哋而家就咁睇僆仔，比起我感覺上我細個去打波嘅，佢哋擁有嘅技巧多咗招數啊。係啊，佢哋係有多咗唔同好多嘅招式啦 ，finish 又好，波 handling 又好。咁所以我本身去諗呢個問題，我就係覺得係咁樣叫多咗，但係咪實質上叫進步咗咧？即係我嗰個 point 就擺咗喺呢度。所以你問我就係覺得。大家有多咗招，但係咪嗰啲招數係咪喺個場上面代表咁樣就勁咗咧？多招係咪一定叫勁咗咧？我會咁樣睇咯，所以我覺得未必叫進步咗，而係向咗一個唔同嘅方向發展。如果你問我，係啊，我反而有個我自己覺得有個都幾 definite 嘅 answer 係進步咗咯。我最簡單，我唔好講最 top 嘅球員，即係我唔係講緊潘志豪打 CBA 喎，同埋打 CBA 喎，對比而家球員啦，我講緊淨係睇女仔 in general， 以前學界女仔邊有咁多人 in and out step back 射3分 Euro step out and under 得嘅，而家係 minimum basic 你。就精英賽嗰last 8隊，哇！大部分球員都做到喎，而家係。咁我淨係 base on 呢樣嘢，真係 in general 呢個年代技術水平
分分鐘我哋而家都未必咁純熟，左右都做到啦。咁佢而家呢個年紀已經做得到咯喎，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呢樣嘢一定係技術水平，一定係對比以前係進步咗好多。係啦，我反而有個 definite answer 咯，即係呢樣嘢上邊。到你啦。好，技術水平啊嘛。係。我話如果就咁純粹講進唔進步，我都係咯，即係你兩個我都好 buy，就係有進步嘅。即係佢頭先有講話無論科技定係咩，其實都係進步啦。咁籃球上我都覺得係咁。即係大家接觸多咗 skill 啊嘛。你以前我連我最初咪就係睇啲好朦嘅 Michael Jordan highlight 衝埋去財進咯。係。跟住我學嘅嘢咪就衝埋喺度扮財進，但係其實你有係啊，就係揸埋塊板都有咁樣拍下板咁樣。如果跳得高啲嘅時候，咁同埋我接觸嘅 training 咧，以前邊有咁多 training 啊？以前個年代邊有咁多人話教過？即係唔係一係學校隊，一係就咩南華青訓嗰啲咁樣，咁你先會接觸到籃球，即係都冇得 skill training。咁你何來無啦？點會嗰陣時 skill 會勁咧？即係你邊度爆出嚟啲 skill？咁而家唔係我哋上 social media 有陣時，外國有 Total Ball， 喂又係咯 ，Total Ball 啊，咩街 Ball 嗰啲係咪外國嗰啲咩 IPT Drew Helen，whatever 邊個都好啦，咁你隨時咁睇咯。咁所以 skill 上係我諗唔到點樣退步啫 ，skill 上，即係講 in general 你某啲咩 low post 嗰啲咩打摔角嗰啲咁，嗰啲梗係冇以前咁勁，因為嗰啲淨係以前用嚟打嗰啲啊嘛。咁而家你咪睇翻咯，即係好似係咁講咯，你射3分咁係拍波咁技術實係好啲嘅，但係好啦，所以咧進步係基本。咁問題係香港嘅進步速度同世界嘅進步速度係咪一個啱比啦？即係我有冇跑贏嗰個大使啊？定我跑輸大使？呢個我先係重點咯。不過呢個可能你下個 point 先講。嗱，我討論翻例如啲前輩或者而家，其實 NBA 都係不嬲都係講呢啲話題㗎啦。咩勇士對翻以前公牛，Steve Kerr 都有出嚟講。你睇翻以前咩80年代咩湖人對Larry Bird 對 Magic Johnson 嗰啲，冇防守嘅，啲防守行行企企嘅全部。跟住你而家嗰啲勇士嗰啲或者近代嗰啲，你點啦啫？以前嗰啲防守，但係而家啲人係防守勁咗好多，都 mark 唔到。即係無論 skill 上定係真係打，如果大家用翻一個同一個球例啊，即係可能舊球例打一場波，新球例又打一場波，其實贏面都係嗱你唔知絕對真相啦，但係我會話。點都係現代人，即係等於問我用 Nokia 好啲，用 iPhone 好啲。咁 Nokia 有佢嘅優勝之處嘅，但係我會比較揀 iPhone 咯，我用 iPhone 多啲咯。係啊。你話頭先講到世界進步嘅水平同香港進步嘅水平，係咪同一個 pacing 啊？係啊。我老實講。最直接反映到係咪其實咪就係睇大隊？我覺得就係睇大隊出到嚟嗰個年代嗰個時期嘅球員，同其他地區或者國家嗰個時期出到嚟嘅球員上到大九之後啦，個差距喺邊？或者我睇翻細少少 U18個差距喺邊？其實咪就係反映到我本身 U15點解 U18我香港打澳門？喂，贏到波嘅喎，即係粵港澳杯贏到波嘅喎。咁但係點解大隊香港會打唔贏澳門？調翻轉係爭咗一個一截嘅水平。我覺得呢個就反而反映到世界進步嘅速度，香港進步嘅速度個 difference 咯。你覺得咧？就係我頭先我都唔係呢個 point，我覺得係冇錯，係其中一個。但我純粹係想翻返去根本啲，可能純粹講技術，我唔好講我唔講咁即係地方上先啦。即係啱啱我講嗰樣嘢，我覺得可能我 focus 嘅有少少唔同啦，即係可能變咗係多咗招係咪好用呢件事度？咁但係你確實講啱啱我認可一樣嘢係佢一定有進步到，尤其係
射波，我覺得喺香港本地嚟講，即係我唔知你哋會唔會，你有睇，你可能有睇過啦。我而家係有時無聊都會撳翻啲2000幾年嘅可能甲一啊嗰啲 highlight 嚟睇嘅。咁樣咧，然後我就發現以前我好早期嘅時候，啱啱打波冇耐，我都係好似打波，同你真係差唔多，唔知中3、4先打波嘅咁樣。咁你知射波唔係話你想即或者咁講，佢係需要好多時間去鑽研同鍛鍊啦。咁所以一開始係完全唔識射，係又唔夠力啊，跟住又勁核突啊，係啊，唔知射緊啲乜咁樣嘅感覺啦，咁樣。咁然後咧就咁啱識咗個 friend，佢講咗一句係我到而家我都覺得係即係我都記到啦，就係佢話唔係，佢就係話你唔覺得香港啲人射波好核突咁樣？跟住我冇諗咁多嗰陣時，我又唔知靚射波 suppose 係點咁樣。咁我走去撳翻，其實你而家去睇翻啲00幾年或者10年啦，甚至乎甲一又係喎。你就算可能係潘志豪咁唔靚，一啲都唔靚。但係咁當然好準啦，即係固然係。跟住係咩類型嘅射姿都有。係啊，係唔係同埋好多咁樣嘅真係好多喺呢度。係啊，但係確實 NBA 係會咁，始終 NBA 係世界尖端啦。你係真係好快，你就會見到佢哋個唔同啦。咁樣，所以咧我就會覺得以前係真係香港係唔識射波嗰啲人。你就隨便掹到你。如果頭先講甲一啫，你話如果係真係街場啲人，你要佢哋射3分，可能射唔到添。但係而家真係你有邊個射唔到啊？唔識射3分。係啊，個個都同埋你就算可能而家落街場，你望一望，你都會覺得佢嗰個人射姿幾靚咁樣。但係我覺得以前係冇嘅咯呢件事。係啊，咁呢個我覺得就係我會覺得係嗰樣嘢咯。係啊，拍波你都係。係拍波係。都係講翻，所以其實而家我哋經過有2位主持人嘅開，我哋要分到就係其實 skill 唔 skill 係可以分出嚟。即係以佢個頭先你係撈埋一齊係啦 ，skill 同實力係掛就係代表，佢淨係代表咯，代表緊結果論咯，或者我覺得。但係你就係可以抽出嚟講嘅。咁咧，其實我覺得係我會嘗試抽出嚟講，我會嘗試睇下可唔可以抽出嚟講先，因為你會見到就係有啲人其實就係佢講嗰個情況啦。咦？呢個人好有 skill 喎，就打波咁廢嘅，即係實戰啊！另一個人就係同樣都係冇乜 skill，但係打波嘅，絕對可以啊！因為你講嗰啲咩身體啦，最明顯啦，可以係判斷上。你知道嗰個咩球場上嘅 space time 啊，對空間個時機幾時做啲咩？哇！呢個已經影響你打波嘅人嘅心態啊、心理啊。咁所以如果你撈埋咧，就好難，比較難啲評估到 skill 有冇進步到。如果撈埋難啲，都會睇到，但係用呢個勁唔勁做指標真係難啲。仲要你係講緊我點為之勁唔勁咧？仲要對出面啲對手喎。即係出面對手嗰個變數都有喺度嘛，即係佢唔係 keep 住同一個實力啊嘛，係啊，所以我嘗試嚟抽翻 skill 咁樣講先，係咯3分咁拍波啲 move 其實冇啊，同以前已經係兩樣嘢。差天共地啦。因為佢你都係諗翻咯，我諗翻點解咧？佢學習上都已經易好多啦。佢細個我哋以前籃球啊點啊，即係點啊？唔知喎。就係真係得閒電視播下 Michael Jordan 就係睇下，而家隨手執起都有得睇。慢鏡解説乜都有，咁你學實快啲嘅，實易啲嘅。咁樣你啱啱咁樣講完咧，即係撈埋啦，有時計埋實力嗰啲，總會有啲人係有 skills 但係打唔出，有啲係可能冇乜但係有勁咁樣。我哋其實有例子，我哋 friend 九哥，我哋嗰陣時咧一齊神操嘅，有個佢以前打甲一嘅。其實大我哋幾年，同你差唔多大。係啊，佢有聽過係。咁我哋同佢練咧，佢係我哋去做某啲 skills 嘅時候咧，佢係唔識，佢有時甚至乎係唔知點做啦，跟唔到咁樣。咁但係當時以實力嘅 level 嚟講，我哋同佢有差距啊，即係始終，即係佢就係真係甲一啦，打過甲一，而唔係甲一坐 bench 喎，即係攞到10分嗰啲人嚟嘅喎，真係會。咁樣，咁然後咧，我嗰日就會好驚訝，因為覺得
點解你會唔識做？可能補偷個 filter 啫喎。OK，咁所以我覺得嗰度就已經分別咗我哋兩個年代有少少。雖然我哋其實佢唔係大我哋好多，唔知5、6年啫嘛咁樣。咁但係咧89係啊89嘅好似。跟住但我每次同人講起呢個人啦，我都會話但係佢準到仆街，好乸準。我試過我嗰陣時同佢哋，我哋喺度射人，我哋射7個位啦，3分一個位5球，咁即35球。佢唔知淨係 miss 咗1球定 miss 咗2球。真係有，真係有。我唔知我嗰次同佢喺度射，唔知2球就炒咗。咁我就會覺得，所以我頭先講嗰個進唔進步嗰樣嘢，我就係覺得有一句嘢我覺得幾啱，就係即係唔怕你有1萬招，但係好怕你一招練1萬次啊。所以佢以前嘅年代就會比較，因為你唔識嘛，你都唔知究竟有咩招可以練。但我淨係識呢招嚟，我淨係識呢一球就練咁多次。咁以前嘅人就會勁喺呢個位，我覺得佢用一招高跳可以打你10年。但係而家感覺上咧，我覺得我頭先覺得冇進步到嗰個位，就係好多招啊你有，但係要你而家拎一招出嚟殺着啊，冇㗎你所以去到一個位就會變咗根本上好似實力上好似整體冇進步，但係技巧有嘅感覺。好啦，呢個時候我哋要諗下係唔係咯？要諗翻係唔係？咁我又想問啊，咁你覺得你嗱多招另一個講嘅方法係你未必咁精，咁但係你多招衍生出嘅嘢就係你可以解決好多唔同種類嘅難處或者問題啊嘛。因為你樣樣我都叫做有一個 solution 可以去處理呢個 situation 啊嘛。咁你呢樣嘢都係多招嘅好處啦。咁同你對比你頭先講嗰樣，咁邊樣先係邊樣好啲咧？即係你係一招，你就係諗住用一招處理晒所有嘅問題。咁但係另一個多招就係我係好多種唔同嘅方法，我 A 唔得，我仲可以試 B， 可以試 C， 我仲有得試。咁呢個算唔算又係好過？我作為一個教練嘅話，我會想我有落場嗰5個球員各有一招好勁，rather than 我要5個有5個都有10招嘅球員。如果我咁樣，即係呢個就係即係所以點解可能以前打波分工會比較明確啲，但係而家就會比較 positionless 嘅原因。咁但係如果我係教波，我就會覺得我真係有一下我想攞到呢下殺着出嚟，但係有時而家我就係冇咯，因為可能去到即係late in the game，你去到一個位係你去到可能去到你想贏波，你要贏啦嗰刻嘅時候，我而家要畫個 play 跑到一條友出嚟射一球3分，我對波入面就係冇一個咁真係咁淨係佢可能淨係射得準3分嘅人，係但係你要佢做其他嘢，可能佢做得好好。所以你問我嘅話，我會希望係每個人有佢可能1、2招殺着，rather than 佢有10幾20招。如果而家咁睇，有到你發表啊？所以我哋而家概括，因為佢講好多嘢，即係我哋概括下我哋而家傾個 point 先啦。係咪想傾？係咪 skill 即係多 skill 就為之好係咪？係咪呢個 point？我哋個 debate 係咪？本身係即係多 skill 係咪為之好？係。定還是我一招？反而我將所有嘅 resource 落晒去一招。OK， 即係一個天殘腳啦，有人踢爆佢，3無影腳咁樣。OK， 我哋咧可以試下揾一啲例子嚟印證一下，例如打波勁嘅人，例如 Jordan 咁樣。你好明顯你諗起飛亞威啊，應該係啊，中距離。咁係咪就係因為佢一招就係，所以佢係最勁咧？即係咪因為佢練咗呢招1億次，咁所以就算其他人就係因為練唔夠呢1億次，所以唔夠佢勁咧？係咪咧？但係 Jordan 嘅勁唔單止佢淨係得 fade away 㗎嘛。係。因為即係 Jordan，我覺得係未必係一個最好嘅攞嚟做一個 reference，因為始終佢就係樣樣都有，而樣樣都好勁。咁 Curry 咧，就諗起3分，但係佢又好似拍波 footer，入波咧
哇好撐得好快 first step，但係又有而家有射到波，又啲判斷傳波又勁。所以如果用你呢個方法去做引證嘅話，我覺得係你確實係要有至少一招，你係真係好精。咁當然，但係咁當然就係你唔可以放棄其他嘢啦。應該係咁講話，你有一樣嘢，你有一個特點，然後你要揾其他嘢去輔助佢。即係例如 Curry 咁，佢如果淨係射3分準，佢唔會係 Curry，佢亦都唔會係我哋認識 Curry。佢就係要有其他嘢令到佢可以突顯佢嗰個3分嘛。咁嘅話，我會覺得係比較一個好啲嘅講法。咁我哋又諗下喎，如果 NBA 入邊最門檻最低嘅人，究竟佢係樣樣都做到啲，定係有一個特別之處咧？門檻最低係點咧？即係門檻最低。例如一對波，因為頭先我講翻個例子，頭先佢話打到關鍵時候想有一個人出嚟射3分。咁係冇，但係有個球員可能個個球員都係樣樣有啲咁樣。咁會唔會係因為你個個球員樣樣有啲先可以令到你嗰場波打到去關鍵時間咧？如果唔係，如果嗰條友淨係識射3分，可能你已經輸咗波咯。可能啫。或者淨係識3分，會唔會係一早已經贏咗場波咧？唔使揾嗰條友。係啦，所以我教練角度我諗，我會睇翻咯。我成場波明明我呢隊應該好容易贏㗎，應該贏唔到咧。我應該練啲咩？原來我應該練3分，或者淨係練我哋對波咧，你要負責射3分啊！呢個位成日空啊！我咁樣同人講。我另一啲就係、喂，你咁高，我哋對波咧就係真係入樽得㗎！你喺度，你唔好搞其他嘢住，你啲男仔成日炒你同我練到啲男仔先。但我定係唔係喎？我大家都好 general， 啲基本功都有晒，但係就即係冇一個下一步應該話，你男仔做到啦，你3分做到啦，但係你入到籃底啫。喂，你對住人哋，原來遇到啲對手再勁啲，你想打上去嘅，我就要有3分外圍。你個射手準啦，但係原來人哋貼身掹住你嘅時候，你唔識鏟過去。你唔識我個主力控波有犯規問題，原來揾你嚟幫手 key 下波，你都 key 唔到嘅。即係你其實好多面向可以諗呢件事。所以而家我見世界嘅 trend 係點咧？就係其實保留住有啲絕招，其實係有嘅，只不過佢因為佢 average 各樣 skill 佢都勁咗，所以冇咁搶。其實你諗翻，咪就係咯，你好明顯嘅咧，字母哥咪就係 Euro step 炒埋財津咯，Curry 咪就係3分咯，立邦咪就係嗰啲控制成個場點。佢嘅勁，佢嘅武器就係全面咯。OK，但係佢全面又唔代表佢係好完全 skillful carry 嗰啲，即係佢每個人都有個特色嘅，其實佢有佢勁嘅原因咯。但係就唔代表，我揀咗呢個絕招咧，我就啲 skill 咧就冇時間練㗎啦，基本拍波拍唔好啊，就唔係呢樣嘢。係我點樣分配到佢成為我理想嘅球員，或者呢個世界上需要嘅理想球員。而家個 trend 就係樣樣都識，再加絕招。呢個就係嗰個平衡位咯。樣樣都有個 minimum standard，你冇可能打 NBA 係拍個波行唔到。係。點都要拍到，即係基本拍波。添登人拍住個波，有人嚟偷波都要插花。姚明都有後手過人啦。呢個係 minimum 有個 standard 嘅 skill。喺個 standard 入邊，你再發展你勁，或者係因為你勁嗰位人哋先會揀你，但係你入得嚟 NBA 你都需要練嗰啲基礎 skill。係，呢個係我會咁樣分析。你會覺得邊樣行先咧？好籠統㗎，我知咁樣問題。我諗一諗先。你覺得咧？你覺得邊樣行先？問嗰人其實應該要先答。究竟係你應該有一招好勁先，定係你basic 整體基礎好先？不過我覺得呢個問題有就係少少大，有啲空泛，就因為你都要睇你係而家去做啲咩？即係假如而家你要去 try out，我會覺得你有一招勁會好過你整體都好，但係你冇特色。如果係咁嘅情況，即係如果咁問，
如果只能夠二揀其一，係啊，如果你只能夠二揀其一嘅話，都唔好話完全冇基礎，即係唔好話你射三分好準都係屌你，然後你乜都唔其一，如係你拍個波咁樣拍嘅咁唔得，咁啊唔好。即係佢係比人差嘅基本功，但係有一招好勁，同埋你 above average 嘅基本功，但係你真係冇把刀嚟嘅感覺。佢啲問題我諗到個分支咯，就係究竟你係想講長遠建立呢個人，長遠建立佢勁，我要去打 NBA，咁我而家咧就先練佢勁一招，定係平均啲發展先？定係話我頭先佢講咗另一個 case，我而家想入，係啊，我而家就要入個球隊啦。咁我而家點啊？咁我想講，我短期嘅話其實已經易解決啲嘅，因為當下你咪就係睇翻個，喂，你對 trial 嗰個教練都有啲唔同嘅 suppose。其實你要了解嗰隊波需要點樣，佢就係需要一個可能樣樣都做到下嘅，等佢去換唔同嘅人咯，有機會係，或者佢一隊就係而家需要揾啲高佬咯，又需要射手咯，咁你咪睇下自己。但係咁講啊，即係如果我而家我哋個位就係要捧一個球員去一隊球隊，咁講真，而家籃球成全球嘅嗰個 trend 啦，其實你 3&D 一定係比較係啊，咁如果係咁，係咪應該如果係咁嘅情況底下，我會集中啲練好呢啲嘢嗰啲咧？ 3&D 已經變咗 standard 咯，係啊，就唔係一個絕招咯。3&D 已經係 standard 嚟㗎啦，而家呢個世界係啊，所以個事實話咗俾你聽咯。你睇到個事實之後，喂，咁打多 3&D 啊！原來 3&D 就係而家呢個世代嘅 standard。你守唔到波咧，你守唔到你就走啦。即係 Luka 佢都有最基本手波去 match，佢都會有人幫佢補，但係衝翻去加錯人嘅咁樣。係啦，3分原來你空晒咧，打中鋒你再高都好啦，原來你都要識空晒都要射到嘅。咁我咪知原來世界 standard。咁就係話，如果我已經係一個普通3&D 球員，我而家要擺時間去精我嘅 3&D，第一我要開發其他嘢，唔好諗咁長。即係如果你長遠，梗係固然乜都要做啦。係啊，咁但係可能我呢個 season 就當我而家 off season，我仲有可能2、3、4個月我就有機會開季嘅話，我咪確實應該係投資喺我 3&D 度 rather than。我就覺得你想評估翻你自己 talent， 你自己 talent 喺邊度？即係 3&D 係個 standard。你嘅 talent，你馬仔有射波啊嘛！屌佢隊波要我咩？打籃底爆底屌！我點會？我可能你都有機會入到嘅，但係我就係嚟到我 try， 我就唔係要。我知你隊波缺籃底或者缺啲衝撞嘅，但係我就係要射到你收我，速到你，即係 Curry 啫嘛！點解可以改變世界？個個都話打到 post 啦，以前個個Curry 一出嚟都話佢贏唔到冠軍㗎啦，咪射到你。你要就我咯，成個世界。Jordan 都係㗎，你以前都係咁㗎啦，即係每一樣嘢都係㗎，總係有個人出嚟改變。而嗰人係要極度堅持自己做得好先得。佢要了解自己，就係嗰個就係佢睇，要堅持嚟做，唔係聽。係咯，如果聽我其他人講，我都唔會搞 Total Bieber 啦。即係當然我唔係一個好成功嘅例子，唔好即係要 cut 咗佢。未係啫，未係。係啊，未係，唔知。可能係。Relatively 係 OK。係咯，所以就係了解翻自己會好啲。但係呢個係個人上，而我諗你哋係咪另外會想探討，即係 in general 香港想點樣更好啊？定係個 flow 係點樣？繼續冇問題，就。我反而我想我哋少少 press for time 啦，我覺得我好想去探討呢個技術同規矩嘅對抗。係我覺得我好緊要嘅呢樣嘢，我覺得，因為尤其而家呢個年代係啊，面對呢個問題又好啦，或者我睇而家個環境我睇唔過眼啊，我自己有啲，因為我係規矩派嘅，係啦，我係一個覺得確實係。所以我一定要within 個規矩去玩，如果唔係冇意思嘛。即係我覺得。咁但係而家技巧咧，確實係一路都
挑戰緊規矩嘅底線。 Okay，無論係例子上就可能係012啦，近年近幾年一定係啊123係啦，近年嘅比較 popular 㗎啦。跟住然後可能係另一樣嘢就係呢個 flow dribble 啦，pocket dribble 啦，因為而家係好離譜喎，我覺得，尤其你睇近排精英賽啦，你睇後生我哋真係撲咁樣，你都唔好話香港。NBA 都係咁啦，好多 carry 啊，係啊，咁所以我就會想去探討咯。呢件事係一件好事定壞事，定係佢應該要點樣？佢嘅走向應該要係點樣咁樣？哦，你點睇啊？我係規矩派啦，我就係規矩派。講翻先佢自己觀點。即係你意思係咁好啦，而家規矩就係容許你 gather set 即係0、1、2啊嘛。係咁啊！你咁樣講呢一個位係我仲 base on 緊喺個規矩入邊喎。啲人做1、2、3實際係啦，慢鏡嘅時候，1、2。咁好啦，我又問翻你啦。咁呢個責任係球員定係球證先？我覺得係全部人嘅責任嚟喎。唔係啊，個球員做錯或者唔計教練特登教佢偷雞呢樣嘢就已經係本身我就係唔跟規矩嗰啲先叫偷雞啦。咁我撇除咗呢樣嘢啦。佢做錯動作，球證唔吹，係球員責任啊，教練責任定係球證責任先？我會覺得係球證同教練大責任個球員。如果係咁，係因為你尤其係細啲嘅球員佢唔知啊嘛，即係我就係覺得你偷雞，你都係話俾人聽，喂我哋偷㗎咋，唔係真係得㗎，咁先係啱咯，係啊，但係你如果係你就係教練，我覺得教練可能係第一添，因為你教俾佢先，跟住然後球證唔吹嘛。哦，即係你如果你個球員1、2、3，球證唔吹，佢入咗20分都係1、2、3嘅，你完場你會話俾佢聽，喂你走步喎，多輸，你嗰20分全部都唔入喎，請取消我哋嘅資格。你會咁樣話佢知嘅？我會話佢知，咁但係我當然冇可能咁樣啦。首先打波，你會唔會要佢改啊？梗係要啦，一定要。唔係我呢個我保持住呢個原則，甚至乎咁講添。我冇去到咁極端嘅，但係我不嬲同大家講打有啲骨氣。你知呢樣嘢錯咪唔做咯，咁樣。咁但係你話當然你話例如好似落到場，球證 miss 咗我哋一個 call，或者係我哋犯規佢冇吹到，梗係一般都會啊，梗係唔出聲啦，大佬。唔關佢規則。係啊，但係我成日都我教波，我有一樣好緊要嘅原則就係你做唔做嗰個選擇其實冇所謂，即係例如係你而家接著波，你有 extra pass 領到啦，但係其實你都有啲空嘅，你都射得嘅。咁我覺得你射咗唔緊要，要知道咯。係啊，但係你要話得俾我知，你要佢個隊友都知，其實係我唔傳俾你啫，但係我知你喺度。就唔係睇唔到。係啊，就唔係你唔知就好大鑊啦。咁所以話你哋走步咪走步，球證冇吹咯。但係你知其實你自己走步啊，你就唔好一陣出到去，人哋話你走步你就你好大反應係啦咁樣咯。我就覺得啊，原則上我同意嘅，即係教練個立場係應該要教佢一個正確規矩容許嘅動作嘅。咁但係你話責任上咧，我覺得係球證責任大啲嘅。即係而家個難處點解會吹唔到0、1、2定還是1、2、3？因為大家球證唔係 train to 去 spot in real time 嘅時候，我點樣 spot 佢呢個係1、2、3定係0、1、2嘛？咁所以佢哋暫時我嘅理解啊，個取態咪就係我全部都唔吹，或者調翻轉，我為咗確保個 game 嘅 flow，我會 skip 咗佢，我會唔吹，或者我容許呢樣嘢發生，我就當佢全部都係0、1、2。咁咪調翻轉，即係如果你規則上邊球證嘅圈子上面，佢係要去。你已經球證嘅責任就係 reinforce 個規則，等大家喺個 rules 裏邊去打呢場比賽啊嘛。咁咪就係佢哋要揾方法去練點樣我 real time 係 spot 到0、1、2。我哋再唔係嘅，你話再廣闊啲嘅，咁你咪轉翻個規則咯。你既然 ref 唔到呢樣嘢嘅，咁一係你就用規則去改，就收翻窄啲個 rules 就全部硬切。全年你成個比賽，我次次用親0、1、2，我都俾人吹嘅。咁下年你咪知道，我咪唔會用0、1、2，我咪變翻1、2咯。即係我會覺得係咁樣理解。Instead of 個責任係好多喺球員身上，或者係教練身上。OK，好，又係我啦。
我首先除翻個咪先，我去冇電。係。除翻咪好啊！啱啱咁聽咧，其實係可以分到兩大情況。第一大情況就係世界公認嘅012，但係局部地區做咗123。係。另一樣嘢就係世界個 trend 轉變緊。對 carry 啊，或者嗰啲咩1-2停低，以前係話走波噶嘛，而家1-2停低又可以喺度 pick 噶嘛。個 slow step。原來世界嘅 trend 係演變緊嘅。呢個另一個 topic。咁講世界 trend 先得易啲。世界 trend 其實何謂世界 trend 咧？其實就係大家都睇 NBA 噶嘛。職業球員咯，係啊，我覺得。即係大家睇 NBA 噶嘛，係啊 FIBA NBA 其實最多人就係睇 NBA，跟住其次 FIBA。咁咪睇住佢兩個規則點出？原來 NBA 真係而家以前 Iverson 咧最初之前50-60年代咁拍波㗎嘛，跟住而家開始咁樣啊嘛。Iverson 就係有一瞬間攔住，以前都俾人吹㗎嘛，佢最初出嚟，跟住好啦冇人吹，跟住而家你咪睇翻，因為佢哋打呢啲籃球咧，唔會因為嗰少少多咗係咪慢鏡 carry 咗，定係就係最基本其實 jab and go 其實都係走步，因為你 jab and go 你都係拎起隻腳先㗎嘛。你書面上係可以吹，但係你而家反而咁樣好睇喎。即係反而係佢係協調流暢地自然做啲動作，就唔係好壓突咁樣做啊嘛。但係而家 slow step 就係對抗緊呢件事喎，反而有。係啊，但係其實字面上有冇話停低係？就係冇咯，就係冇。係咯，咁所以係以前啲人覺得有咁樣就係啦，而家原來佢就拿捏緊何謂走咧唔走咯。原來好簡單，咪睇翻咯。原來 NBA 咁樣，佢唔吹嘅。咦 FIBA 有冇呢啲案例咧？如果 FIBA 未有咧，咁可能我哋就知道咯。我 NBA 有，但係 FIBA 未得嘅。但係原來 FIBA 都有咧，開始。你其實你講 flow 嗰個 dribble 咧，即係何超用輝日本嗰啲咧，好多啊，跟住啲步勁物咧。但係其實你實際睇，其實佢唔係好靚，佢個波係咁喺度轉，係好靚，係好難練嘅。我係練過。係啊。係好難，即係你要做到佢咁犀利，啱啱好唔走步又 flow 到咁耐，係好難。即係係啊 anyway，咁其實呢個係 skill。係啊。係可以練嘅 skill。問題係，只不過啲人做得唔好，咪變咗真係 carry。所以我係覺得你有啲嘢你嗰啲嘢係一個你要擺時間去練嘅嘢嚟，你而唔係即係所以我會好唔中意嗰個1-2-3，就係因為你行多步啫嘛，有幾難啫。所以而家個問題就係你應該要練到自己點樣可以用多一步，係啊，你用多步而球證唔吹你嘛。但係我哋啱啱頭先講個香港環境就係大家都變咗係你諗住自己可以多一步，咁我就覺得不過啱啱講 slow step 我都唔係 friend 嚟，即係我自己唔知啊。係啊，規則上容許，但我就係打咁耐波，我就係覺得咁樣係因為人都係呢個要抽離翻。人嘅習慣係人係唔中意改變。人係唔中意改變，但係原來你就係抽離一下啦。原來佢冇違反規則喎。原來而家咁樣好多人咁樣做，其實都難喎，要練嘅喎。個 timing 要用得中先得個。你其實都係公平啊嘛，即係個個都會咁用嘅。就開始係咪要放下以前嘅我咧？係啊，佢之前佢有，佢之前有問我呢個問題，佢話覺得即係我咁唔中意0-1-2走步嘅時候，但係你而家香港環境容許喎，即係個個球證都唔識吹喎，咁係咪咁？其實大家都用公平㗎嘛，即係而家唔係我用俾人吹，係啊，咁咪係啊，變咗我哋蝕底咁樣。咁我當時我都係用翻我頭先我講嗰個原則問題，我就係覺得你咁我哋知係錯，咁我唔用。係啊，但係佢個 point 就係會覺得咁既然而家個世界個個都咁做，呢個遊戲咁樣玩嘅時候，係啦。所以我哋而家係冇錯。我哋而家我明白我哋教練係咪先？即係而家，所以我哋分到 OK 世界嘅 trend 你明啊？而家就係講翻局部地區啦，即係例如基本上我印象中就係香港係特別嚴重啦。可能我冇喺其他地區我唔知啦。你係香港先見到1-2-3咁啦，尤其是女子。撕裂嗰啲康文杯都係噶。一開頭
總之開頭 YouTube 有012呢樣嘢，跟住嗰頭啲人就 send 出嚟咯。3分線女仔一接波接咗，跟住連住行3步上樓，淨係完全冇問題。喂，常識話俾你聽有問題啦。我男仔可以一接嗰下一下接嘅時候跳埋去1、2上，咁都 make sense 啦。佢女仔普通一個，即係隻腳又唔係特別長，咁一拎完佢又唔係跨入去喎，佢就咁一拎完1、2、3埋攬上位。咁呢個好啦，所以就係認知上嘅問題。呢個可以一陣即係講咗教練應唔應該先，教練應該先。我會點諗咧？我會睇下個賽事贏輸有幾緊要。對我嚟講，我想睇即係長遠。我如果係長遠，其實我梗係唔想教1、2、3啦。因為我知世界都唔係咁行。係啊。同埋係好啦，好啦，奇怪，好係咪？咁我係唔會想練呢樣嘢嘅，即係心底入邊。但係如果好啦，好似我 Loki 講到咁，喂你如果我擺一個 critical 啲嘅 situation 就係咩咧？我練咗1、2、3，我就會贏到呢場波。我會贏到，我直情而家 situation，我用1、2、3會贏到呢場波，唔用就會輸。輸。如果呢個係例如一啲重要嘅賽事，咩學界決賽，總之香港啊，你唔會同外國用到1、2、3。仲有香港女子嘅學界決賽，輸。全世界睇住你打嘅。你會點啊？你會揀輸？我會揀輸，因為如果咁樣贏咗，係一個係有會有鼓吹嘅。你會只會贊成呢件事？我會跳出個框框，我會而家可以好理性咁講啦。當下我唔知。我而家純粹我想有一個完美我係一個好人咁樣。我會同佢哋講，我教唔到。我請另一個人教。帶領佢哋去1、2、3贏波。其他嘢我可以幫你輔助，我可以輔助，但係我唔會係教呢樣嘢嘅。你如果有得揀，你唔會想用呢個方法去贏波。係啊。唔係你 ideal 想贏波嘅。我希望帶出個信息，話俾全香港人聽，你哋呢樣嘢係錯嘅。世界上冇人做緊嘅，得你哋做呢樣嘢咁乸奇怪。你哋啲球證都唔知做乜嘅。即係如果有份冇出，喂你睇下，你上網睇下後期一啲國際賽事有，即係如果0、1、2係咁好用到1、2、3嘅話，有嘅話，你睇下咪知咯，都冇。即係你呢樣嘢係最 trigger 到我嗰樣嘢嚟。我同每一個拗我都係話，都有講。我職業又唔係冇片睇喎。我心諗如果有3步，你有冇想像到人哋對 combo 究竟會點樣打波？嗱 NBA 係行得最先㗎嘛，係咯，睇 NBA 片都冇，你邊度夠膽用啫？而家你 step step 話 NBA 用我都唔夠膽用啦。所以我最嬲嗰樣嘢係我唔明點解啲香港我覺得所謂教練大責任啲係我唔明點解啲香港教練可以發現咗一個全世界都冇發現到嘅武器。係好似係佢好叻發現咗呢件事，然後教俾啲人。我知啊，啲人教波，所以尤其是你諗你同人講，直接行1、2、3，直接行3步。而家你就多一步。我就諗點解你哋會覺得你哋比起 NBA 或者啲 FIBA 嘅教練更加係咯？我唔明我就係突破關卡。所以呢樣嘢我好嬲。Critical thinking 好勁啊！我哋終有一集會請球證嘅代表上嚟，用佢嘅立場同大家去。唔使解釋咁多。你有冇容許過？我嘅喐手啊！俾我啊！我唔或者如果我反而係用到啲球員嘅角度咯，我唔會刻意係理解佢1、2、3定係0、1、2。如果我當時嘅 moment 真係睇翻慢鏡，我原來係1、2、3嚟嘅，我會唔會好愧疚？我會拎翻個獎出嚟？我唔會。咁唔會咁解。咁但係你話係咪？因為我覺得分別係個 intention 咯。即係如果我純粹諗住我要1、2、3去偷你雞，咁可能我就唔鼓勵嘅。你話純粹係我都係嘗試 within 個 rule 去練0、1、2，但係做到出嚟效果係啦，做咗1、2、3，咁 OK，咁贏咗波就係贏咗波。你好多絕殺 NBA， 其實你慢鏡睇都可能 shift 咗腳步，其實係走步㗎，係咪？咁但係即係呢個都係。我當球證 miss call 都係 part of the game 啦，即係咁樣講啦。咁 OK，咁咪繼續咯。純粹係唔鼓勵，
係咪？你為咗要練1、2、3去攞一個多啲嘅 advantage，而咁樣去練啫。我想補充頭先嗰個情況咧，我抽離自己唔夠太偉大。我而家講得實際啲，我一定要教嘅話咧，1、2、3贏波嘛，0、1、2就輸波嘛。好，我會同我啲球員講，好，而家練1、2、3，但係你唔好當呢個係真理。你要分到乜嘢係1、2、3，乜嘢0、1、2度。OK，呢個 game 咁弱智地，冇錯，大家係真係要用1、2、3先贏到，先至會攞到你應有嘅獎項。OK，我哋練咯，照練可以。都唔使練啦，咪就係3。可能你要練下嘅，即係就係3都要練下嘅，即係你要好唔同洗手嗰個係啊，好唔慣嘅。因為男仔可能係個心理問題咯，女仔有時就係即係特別諗係因為女仔聽話啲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白紙啲咁咯，係咯，即係咁咪1、2、3啦，大家。但係我希望你知道，你第日可能都唔出奇啊，即係將來香港就係香港將來咧，應該同世界接軌嘅，仲有人都唔會俾你咁樣噶啦。越嚟越認知嘅時候，你就知道呢個係0、1、2係咁樣做咯。即係字母哥嗰啲係已經係最盡嘅0、1、2嚟嘅，你就唔好再超越個字母哥啦，唔該。係啦，你分其實肉眼都分到噶嘛，都好明顯。有啲位係會分到。好 marginal 嗰啲我唔緊要啦，1、2球 miss call 咁樣，但係你會分到，所以我就係咁咯，即係清晰地表達到我嘅諗法俾我啲球員同埋。盡量係外界都聽到。不過所幸嘅確實呢個0、1、2、1、2、3近年係緩解咗少少，跟住就嚟第二個問題啦，就係同腳跳啦。同腳跳你直接係走步寫到。係啊，但係個問題係啲人唔知啊嘛，即係邊個唔知啊？好多人唔知。我最近有一次例子係精英賽啦，我唔想 point finger 嘅，咁但係咁啱嗰下係譚偉陽講波嘅，我唔記得另外2個係邊嘅，但係都係出名嘅人嚟嘅。精英賽嗰日講波，咪幫忙咯，同埋平安幫咯。係一係就唔知馬丹鳳都喺度定點樣。我女仔可能係啊，跟住然後男仔阿蔡浩東嘅 Sally 係，佢做咗一下同腳跳，俾球證吹咗。跟住然後3個旁述都一開始都講唔出點解佢俾人吹走步。直到譚偉陽自己最後都係講，咁佢可能係因為佢同腳跳乜咁樣，我就知你而家你都唔好話撕裂啊！你有啲大型啲比賽嘅球證係都完全，佢哋唔係唔吹啊，佢哋淨係唔知啊，咁樣係走步，所以我一見到又咁點算啊？咁點守啊？我包翻個底啊！即係以我工作上嘅認知啊，你喺做評述嘅時候咧，其實佢唔 exactly 係睇緊。大家睇緊現場做緊嘅嘢，即係佢只能夠係睇住個電視直播轉播嘅畫面。但係佢有慢鏡嘛？但係唔一定會 Q 到佢嗰個 screen。係嘅咩？我唔知喎。唔一定。咁我真係唔知。即係佢可以係佢仍然係，因為佢有好多個 cam 啦。佢可能佢睇緊個 cam，淨係有機會啫，淨係影緊場波而家嗰一刻發生嘅。電視睇緊，可能佢 cut 咗，導演 cut 咗，就係 replay 緊上一個 play，未必等於評述睇緊，亦都有可能係同時間電視播乜，佢哋睇乜嘅。咁所以我係覺得規則上，以我理解，佢哋呢個又唔算話好 niche 咯，即係我覺得應該係因為都好耐嘅同腳唔俾。唔係啊，真係唔係。但冇轉過嘅喎，同腳唔俾。唔係㗎，17年先擺翻入去㗎。以前你個個都好多人都有嘅，師奶夫步係啊，男仔夫步 pogo step 嗰啲人好似叫做係啊，以前係容許㗎。同埋其實我哋以前都冇練，唔知點解自己會識做，好奇怪。好多 skills 都係嘅，即係好多 skills 個發源。可能我哋唔小心睇到，跟住喺個腦度潛意識。我哋就係啫，但係一開始做嗰人未必係㗎嘛，即係純粹可能你係玩打波，你做咗係啦，其實係一個 creativity。你未必一定係睇，或者純粹係好多你接觸過唔同嘅細嘅 skills，突然間對你嚟講好舒服，好自然做。Pinoy step 都係㗎，以前都冇㗎，而家都越嚟越多。但係因為我哋就因為睇到人哋做我哋就知去抄人哋啫。咁第一個人點樣做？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反而係好神奇。係啊，好 fascinating。其實 Harden 都係嘅，佢嗰啲 step，我嘅理解，邊個會咁樣諗 step back 咁樣去 get 到 step， 同腳落翻地。拉後2步，佢都係一路係 create 緊佢自己一個新嘅嘢，我覺得呢個反而係
真係個 skill level 越嚟越好，先會出到呢啲嘢出嚟。我諗翻起我以前咧最初打籃球，打街場冇接受正規訓練嘅，跟住雖然而家啲校隊唔代表正規，哇 anyway 呢個朋友唔好講住，呢個我理咗正規嘛，即係我就係我以前就係1、2，我就係去停低。因為1、2嗰人我就知道佢想加我啊嘛，咪停咗咯，上咯，跟住人哋話走波，跟住劉師奶風暴咪就係一隻小跳步，我想去呢個方向，我一跳，跟住咪搭我哋上咯，跟住嗰陣時加場未知走步嘅，跟住之後先知，所以呢啲都係其實係當呢個人唔係俾個框住，你就自然會做嘅嘢。只不過規則上同你講，呢個太屈機啦，劉師奶風暴，佢咪話走步咯，我3秒。企咗3秒，屈男仔太屈機啦，咪3秒咯。所以呢個係咁樣咯，但係冇所以講翻，其實頭先諗翻咧，係話即係你哋 podcast 咁樣。原來你發覺有啲人係你覺得常識，你唔知，呢個咪好 platform 咯。你咪講翻，你只要鏡頭咁樣係走，交俾你咁樣大家唔應該啊！1、2、3，唔係呢個就係你可以用呢一 platform 貢獻到 value 嘅一件事，即係。希望可以造成到啲影響力。遲啲嘗試下邀約啲在職嘅球證，即係同我分享下，因為都唔好淨係我哋綁住佢先，首先綁住佢，攞條打咗鑊先。我呢個覺得文化上做得唔好啊，唔止淨係香港，係全球都係。大家覺得球證同球員係對立嘅，但其實唔係真係唔係。但係 majority 大家都係咁覺得啊嘛，因為球證我自己睇啊。係一個從來都不被討好嘅職位，厭惡性工作。你諗下，你一場球賽你冇球證，你點打？但其實佢哋係一個好 important 嘅一個 sector 喺我哋籃球嘅或者運動嘅範疇裏邊嚟㗎。即係我自己咁睇，其實從來大家都唔 appreciate 過，吹得好你唔會讚佢，因為你 expect 佢係應該啊嘛。扣分制咯，係咁啊死啊！係啊，扣分制。但係我睇過就係上網好似 YouTube 定 IG 有個好好嘅球證示範咯。總之就係即係影住，即係有帶咪又影住佢，真係總之下下都喺度溝通咯，下下都話係呢個係我 miss 咗，可能我睇唔到，跟住或者好耐心嚟解釋溝通，就唔係。因為我哋香港點解？我知你睇邊條片添喎，可能我都唔記得係邊條。應該係有個叫你拍嘅。應該有個叫應該係 NBA 嘅 footage 嚟嘅，跟住然後有個台灣嘅 YouTuber 翻譯咗，然後佢就再講咁樣。係啊，咁我自己覺得係不過我覺得香港嘅情況咁樣啦，兩方都有錯嘅。即係例如咁球證當然有時都可能係男女朋友咁咯，永遠兩方。係啊，真係喎，呢個係有時球證男仔，即係我哋有時會唔中意球證係因為球證你自己你面口都唔好啊嘛。即係其實有時就係想你解釋啫嘛。係即係咁你睇到啲咩？你話俾我聽。原來結果係你睇漏咗，咁咪睇漏咗咯。即係我當然我係咁睇啦。有啲人可能唔係，可能有啲人即刻鬧。但係有時你就係會聽到猛係一嚟佢唔同你解釋第一個情況，第二個情況就係佢唔知解釋咗啲咩。即係擺到明你錯，但係你跟揾第二樣嘢兜咯。咁就黑人憎咯，即係變咗，咁咪會令到啲人唔中意啲球證咯。即係。咁樣講，唔係咁啊！你覺得啫，球證覺得你錯，你仲要喺度狡辯。嗱，咁當然啦，你仲要衝埋嚟，仲要指住我咩添喎？唔係，但係有啲嘢係你事實就係事實嚟㗎嘛。你覺得係事實？唔係啊！你覺得係事實？我諗起咧，我諗起睇翻 Netflix 嗰條講翻奧運嗰條啊，影啊加拿大嗰個光頭佬。哦，係啊！佢同球證話上半場全程吹佢啊嘛，全程粗口。佢現場收音啊嘛，全程喺度屌。fuck 咩？佢係咗一句我好認同嘅就係 I 唔知咩 pay for my life。即係佢係，即係佢咁即係個生命就付出俾籃球，打呢場波你咁樣俾係啊！你咁樣吹俾咗，你咁樣咩話人哋好多罰球，佢哋又冇罰球，人哋就好易犯規佢啊嘛。你會睇到。所以如果我代入翻嗱，球員球證教練當然有責任啦。但係我代入翻球證角度，係咪應該首先要理解多啲球員同教練？佢係本身係會好上心同埋好有情緒。因為籃球就係咁樣，尤其是都
女仔都會啦，男仔更加添。你做球證，我諗你都打過波㗎嘛，應該好多咯。即係你某程度或者你吹過咁多場波，你都知㗎啦。佢哋就係本身嗰個情緒就係爆棚。所以佢係少少嘢都會好激動㗎嘛。你係應該預咗。所以你係做一個，即係等於我教個仔啫嘛。佢發脾氣喊，我梗係好啲嘅家長，梗係什麼講解翻俾你聽。你唔會兜巴嘢車咗埋牆㗎嘛。所以球證你做一個 neutral 呢個角色，應該直情調翻轉係唔止 neutral 咯，直情係內心啲。係係我係睇到係咁樣諗嘅。但係如果嗰個人真係發癲咁，你咪知我講咁發癲。但係原來嗰個係表達緊佢什麼什麼咁，你咪嘗試面口好啲咯。就係而家點解香港 CD 做唔到？因為香港 CD 佢哋唔 pro， 同埋佢哋好多時佢本身個人都有壓力啊嘛。以前係咩巴士阿叔嗰個，即係你有壓力，我有壓力。我本身我嚟吹波，我狀態都唔係好咩啦。你仲喺度撩我，咪發泄喺身上你邊位啊？LeBron James 嚟嘅，你真係你估你加拿大隊教練，你話我唔係就吹你咯，吹啊！我收你幾錢嘅？即係如果咁咯，所以你條客都唔係真係咁多人同理到嘅呢件事。即係其實球員、教練、球證呢三方，經常都會係有呢啲情況。即係尤其我做球員，有時教練教我，心諗你自己做球員你唔知嘅咩呢啲嘢？即係你打波嘅時候，你冇 feel 到呢啲嘢有冇用，或者係你會唔會想練呢啲嘢？呢啲嘢係究竟好唔好啊？諸如此類咁樣。咁我自己會奇怪呢啲嘢咯。但係你知一啲人冇 critical thinking 真係真心冇人生智慧。係啊，呢個係真係底嚟㗎喎。所以我而家咧帶隊嗰個球證，我 expect 嚟我參加 CD，咁球證都 part time 什麼，咁我唔會 expect 佢吹得好好咯。我覺得佢誤判或者有啲亂吹咯。呢個球證亂吹嘅大家知咯。呢個球證少少犯規就吹話鏟多啲咪係咯。呢個球證唔吹喎，打人咗你哋就唔好鏟咁多，諗住捉foul啦。我會嘗試係點樣都係咯，遇到呢個逆境或者我好 neutral 嚟解讀到佢係點樣。我就盡量攞 benefit。跟住所以有啲球員喺度話：哇咩咁都唔吹點啊？我話點吹俾你大哥？你嗰啲波咁被動，俾人逼住拍波拉下，打到你塊面都唔會吹俾你啦。你啲波夠合理咧，佢就冇得唔吹㗎。你真係打得夠好、夠爽，啲動作夠靚，決定動作靚唔靚其實你決定夠好咧。即係明明係有個位嘅，你真係哇有個位一嘢踩埋去。人哋嗨到你哋，其實都會犯法。哇！嗰啲人協防咧喺晒度啦，叉晒埋嚟，你自己衝埋去，佢就算打你一拳都未必吹，因為觀感上唔好嘛，籃球判斷上唔靚仔啊嘛。咁我要知道你想個球證點，你都要抽離翻睇一睇。總之我係嚟到我唔理，我唔係要教育個球證，我係想你哋打得好同埋贏波嘛。咁咪盡量攞 benefit。係啦，呢個 point 幾好。呢個 point 大家要聽，好過啲智慧嗰啲係啊！我哋揾集即係等我嘗試聯絡下，等球證資深嘅球證。你好出名，你差唔多一腳一齊過嚟。應該好多人就坐排隊坐晒喺度，係啊！即時提問。好似邊處先見過你喎咁樣嗰啲。不過唔係佢應該個球證都企喺度圍住有個欄，拎住個錘喺度審佢大佬。係啊，係啊。咁我哋差唔多啊！呢集有冇做咩 point 好緊要？你睇一睇，有冇想講下？睇先。對於香港可以影響到香港籃球未來嘅。影響香港籃球未來，其實我自己做體育行業啊，即係 after 我哋可能好幾集都有唔同嘅嘉賓或者籃球圈嘅。stakeholder 啦，叫做即係唔同嘅角色啊。其實終歸到尾，即係講緊一個好嘅規劃啊，一個大嘅發展藍圖啊。無論係球證 sector、球員可能甚至乎講到設施、青訓、教練，真係好靠一個大 picture，即係一半咯。係即係籃協啦，或者叫做。去俾一個好嘅 structure 嘅，即係大家都即係咁講啦，都屌藍總廢㗎啦，即係呢個都大家都係一個comment 啦，唔係本人嘅立場啦，冇傷害。係啦，咁但係即係的而且確佢有佢需要喺度嘅
係因為真係由 top to bottom，你想籃球發展好喺一個地方，真係要靠即係政府有 support 嘅一個機構去幫你做一個 structure。咁啊，希望啦，即係我哋講嘅咁多層，係啦，其實都係要靠上邊。好啦，我哋希望冇錯，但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呢件事會推動到少少咧？即係就嗰少少。唔同位置，大家接收嘅嘢、學嘅嘢，推翻上去。係啊，大家都努力下。咁係我哋即係嗰個，我而家當佢係一個協會係獨立啦。我哋下面嘅人會可以齊心啲。即係香港，我覺得係比較就係冇個龍頭啊嘛。就係冇龍頭，即係因為籃協就係大晒啊嘛，跟住其他人就散收咯。你又覺得自己點，我又要維持住自己嘅利益呢個。OK， 唔緊要，你想為利益嗰啲你為利益。咁我哋想如果搞大環境好啲，我哋係咪應該連結一下，可以點樣宣傳做好啲？如果令到話全香港700幾萬人全部上街抗議，我要唔知點，可能會改變到多啲。呢個係啦，可以係啦，你可以由自己做起咯。即係 OK，我想飲嘅時候，所以我就唔可以咁有自尊啦。我唔可以覺得自己係點啦。我無論係在高位定係我覺得自己係個 small potato，我都想踏出嚟，去同多啲人溝通下。不如咁啦，我哋試下講下呢樣嘢啦，會唔會多啲人可以支持我哋啊？會唔會啲球員大家聯署咩都係咯，咁樣咯。咁同埋咯，各方面咯，教波 skill training，我點樣做好啲咧？我哋會唔會香港可以學多啲？日本學到幾多就幾多，邊啲係未做到嘅唔緊要，我哋睇下有冇取代住，或者長遠點樣做到，或者台灣有啲咩都係可取咧，或者 Serbia 有啲咩可取咧？我哋各方面 skill training、team training， 籃球各方面嘅唔同嗰啲叫咩崗位都可以，大家有個諗法咧，諗下咧就比較大機會啲成到真咯。如果我即係希望只係希望，就係咁。好，呢個又靠非常好，係啊，咁我哋非常好呢個。再次多謝 Toto 多謝嚟我哋2集嘅 podcast sharing。都嚟一次啫，係咪？一次嚟2集，係呢個都即係我自己都唔敢講話獲益良多啦。at least 知道多咗唔同人嘅 sharing 同埋諗法上嘅 difference。咁我哋期望我哋往後嘅 podcast 就係多啲唔同嘅人嚟。係咯，好開心啊！你都可以講咁多嘢，真係。辛苦晒你啦，今日咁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